較出名嘅一套刀法嚟嘅，係雙手持雙短刀，咁樣都係大開大合嘅拳種。係啦，咁可以睇下。咁啊，林師傅都練咗好多年啦，功架十足啊，攞咗好多國際嘅比賽嘅獎項喎。咁啊，快很準嘅。好，非常好，掌聲！好，跟住我哋節目唔好俾佢停啊，不如今次我哋做啲難啲嘅啦，因為頭先。